Hello， 大家好啊！又嚟到 NY 高清談嘅時間咯。好啦，咁上一集估下嘅答案究竟係乜嘢啊？冇錯啦，咁呢就係呢布特拉嘅清真寺啦嚇，咁又叫做冇錯啦，咁啊係位於呢個嘅布城啦嚇，咁啊一個又稱做咧粉紅回教寺嘅地方喎。係喎，嗰度呢其實原來呢係一個嘅旅遊景點嚟嘅喎。係冇錯。有一次呢，我哋呢即係去參觀啦嚇，帶埋屋企人。咁咧就發現咧係非常多嘅旅遊巴咧，泊晒去出邊有個大嘅迴旋處啊！即係如果有去過嘅朋友就知啦，全部泊晒啲旅遊巴喺度，跟住咧就大家咧一齊入去咧去參觀呢一個咧又好大啦，亦都係非常之靚啦嚇嘅清真寺。冇錯啊嚇，咁啊即係咧喺嗰度咧，你突然間咧就變身成為遊客。冇錯，就好似咧去到突然間跟住大家咧，好似要跟住領隊啊，揈支旗仔咁樣跟住行咁。係咁咧我哋之前試過咧入到去咧都有人會導賞添，咁啊介紹下咧嗰個嘅建築啦，個設計嘅由來啦，或者伊斯蘭教啦，咁究竟係咩咧嚇？咁可能我哋有陣時對伊斯蘭教啲誤解啊，或者唔明白啊，咁佢又會同我哋去解釋下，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嘅宗教同文化嘅交流係啊，冇錯啊。嗱咁咧，所以咧答案咧就係一個布特拉清真寺啊嚇。咁答啱嘅朋友，俾個 like 你先嚇，做得非常好啊！你哋有冇去過咧？未去過嘅，記得去下啦嚇。係啦，位於 Putrajaya 布城啊。好，咁啊，今日講翻我哋嘅主題咯。今日咧，我哋之前咧就同大家講過網購嘅經驗啦嚇。冇錯。咁啊，今日呢個嘅主題咧都同網購有啲關係喎。點解啊，爸爸？冇錯啊，因為咧喺網上購物咧，你就一定要用一啲嘅虛擬貨幣啦，或者唔係你真係俾個10溝佢去買嘢噶嘛。咁即係話啦，好可能你會用到信用卡嚇。咁但係用信用卡咧，好多朋友咧都好擔心，喂，會唔會好唔安全㗎？或者平時可能你去商場買嘢啊，你用信用卡嘅時候，有冇試過俾人哋去盜用咗你信用卡嘅資料呢？或者用嚟去買嘢啊，即係俾人哋盜用呢？咁今日呢，我哋呢就分享下關於信用卡被盜用嘅情況。咁我覺得呢，其實呢，信用卡呢，喺我哋呢個世代嚟講呢，都真係好普遍嘅事情嚟嚇。咁我記得嗰陣時呢，我第一張擁有嘅信用卡呢，係因為我入大學。咁咧，我哋入大學嘅時候咧，咁就有即係迎新啦嚇，咁去翻學校嗰度啦。哇！一翻到去咧，基本上就所有嗰啲發卡銀行都圍住你㗎啦，圍住你，叫你你開卡啦。因為係咁，你講真，啱啱讀大學你其實係冇入息嘅人嚟㗎嘛，冇入息證明，佢唔理㗎，佢照開俾你㗎。冇錯嚇，咁啊即係你話 OK， 你填張 form 咧，佢就俾你㗎啦嚇。咁就因此咧，我就擁有我人生第一張信用卡啦。係啊，冇錯啊。咁啊，根據翻一啲嘅統計啦，咁呢個係香港嘅情況啊。香港一年啊，大約係發行超過2000萬張信用卡，平均每人呢，咁當然就唔係人人都會有信用卡啦，你都要某個歲數先有啦。係平均每人係有2.6張信用卡喎嚇。咁你係可以而家即刻拎你個銀包出嚟數一數，你有幾多張啦？肯定唔止啦，我都唔止添。我都擁有2-3個人嘅。咁如果你有公司嘅話，更加可能公司又有信用卡啦，等等啊。咁咧，而2022年呢，網上信用卡盜用嘅案件呢，係喺香港啊，大約係有350宗，損失嘅金額呢係差唔多有500萬嘅港幣。哇！嗱，我覺得咧聽落去呢個宗數唔算好多嚇，咁但係呢嗰個金額都幾多。係，即係話你可以大約計到啊，500萬大約350宗，即係差唔多呢每一單呢都超過1萬蚊。係冇錯嚇，咁啊，即係今日我哋就嚟講下啦。啊，咁多人用信用卡係咪啊？喺呢個世代講真，有邊個唔碌卡啦？係咪啊？每個人咧可能銀包裏邊咧都至少有2至3張嘅信用卡啦。係冇錯。咁但係咧亦都因此衍生出咧另一個嘅問題啦，就係咧原來咧係好容易會被偷嘅。係咁，所以偷咧就唔係真係將你張卡偷走咗你銀包，而係你個資料外泄咗咧，你嘅資料咧。就算我冇你張實體卡咧，已經可以做交易去買賣啦。咁我哋而家信用卡咧，其實就分咗2款唔同嘅方法去使用啦。咁一般嚟講，譬如我哋如果去一間，比如說啦，即係一間餐廳咁樣啦咁你可能就會攞張卡出嚟咧，就係一個實體嘅卡因為大家都見到嗰張卡嘅咁你就去可能係要碌啦，即係
刷卡啦，又或者係嘟啦嚇，咁而家越嚟越多係免接觸式嘅，可能嘟咁樣嘅嚇，咁啊你係真係攞張實體卡出嚟咧去找數嘅。咁另一款咧就喺網上面啦，去網上面譬如買唔同嘅嘢啦嚇，買演唱會飛啊嚇，買網購啊咁樣嚇，咁你就唔係真係攞張卡出嚟嘅，你純粹係輸入一啲嘅你嗰張卡上面個卡 number 啊，或者係卡號啊，係啦咁樣，咁你就可以交易啦嚇。咁但係咧，我哋發現咧，即係無論係線上啦定係線下咧，其實都會發生呢個盜用嘅事件㗎。冇錯啊嚇，咁啊有一網友話 Stephen E2900咧，佢話佢就未被盜用過嘅，但係都好想知道點解啊嗰啲人會被盜用，同埋個過程係點啊？咁啊，首先恭喜你啦！係啦，你真係好幸運啊！想講冇錯啊，因為咧我哋咧嗱，我哋本身係有被盜用過，而且唔止一次嘅嚇。咁依家我哋就分享下個情況，而我哋認識唔少香港人嚟到大馬生活咧，都發現喺呢邊咧被盜用嘅情況係比香港嚴重。冇錯冇錯。咁啊，因為咧事緣咧有一次咧，即係都同咧一啲由香港過嚟嘅朋友講開啦嚇。咁啊，即係咧，因為我嚟到之後咧冇幾耐咧，就俾人盜用咗張信用卡喎。咁我都想問下呢度有冇人都試過咧？咁啊，哇，估唔到咧個 post 好多人答我喎。一石激起千層浪啊！係啦，冇錯啦。咁啊，原來咧好多人咧都有呢個被盜用嘅經驗喎。咁我覺得可能咧都同我哋喺呢一邊咧係網購多咗係有關嘅嚇。咁啊，因為頭先即係我哋之前啦，佢都分享過啦。我哋即係都會喺大馬呢邊咧，都會係有好多網購啊。咁所以咧變咗可能咧，你都係會習慣就係輸入咗張信用卡嘅資料。咁又或者譬如係我哋會用 Grab 啦喺呢邊係咪啊？咁 Grab 其實都可以綁定個信用卡嘅。又或者可能係你用其他唔同嘅電子錢包啦，佢都高啊等等。冇錯啦，佢都有機會咧，可能咧會叫你咧綁定你嗰個嘅信用卡嘅。咁我覺得亦都係因此咧係增加咗嗰個被盜用嘅風險。係冇錯。咁頭先講嘅都係屬於線上咧，即係喺網上邊去做一啲嘅可能交易啊、增值啊等等。咁但係咧線下咧，咁啊有網友咧都係分享下佢嘅情況。咁不如咧我哋又去同大家去講下其他嘅網友一啲嘅經驗啦嚇。咁有位網友叫做 YT01953213咧，咁佢就話咧佢曾經試過被盜用嘅。咁咧佢老婆咧嘅銀行咧裏邊萬幾蚊咧係突然被清剩翻2個幾。哇！呢個真係好大鑊。哇！好傷啊！好傷嗱。咁佢話啦，呢個戶口咧係佢俾零用錢嘅太太嘅。哇！好 sweet 喂，好 sweet 啊！個爸爸學嘢啦。你幾時俾零用錢我啊？咁啊嘛。人哋係給老婆零用錢啊！咁咧就咧一直咧就即係有日冇出嘅嚇，咁咧就直至到咧即係喺呢個疫情之後咧，即係老婆咧從中國就翻嚟大馬啦嚇，有次咧去到呢個 Pavilion 啊，咁咧就買嘢，咁啊老婆就話咧，不如用自己銀行嘅卡去俾錢啦，咁啊諗住即係2000幾嘅 debit 卡過啦嚇，咁點知幾次都失敗喎，咁啊初咧就以為可能佢未校嗰個嘅即係使用個額度啊。咁跟住佢咪自己俾咗錢就算啦嚇，咁啊跟住就經過咗即係銀行櫃員機咧，咁啊佢又想睇一睇，咁究竟即係老婆個銀行嘅情況而家點咧？一望咧，佢以為自己眼花，竟然係一個戶口2年都冇喐過嘅卡，剩翻2個幾。即係大鑊啦，係咪？咁因為佢 keep 住都有存錢入去啊，所以佢知道，即係就算佢冇睇到咧，佢都估到一定唔止呢個價錢。係冇可能係2個幾啦。係啦，即係真係實在係超誇張啊！冇錯，咁跟住咧，佢就去戶口開戶嘅銀行去申訴啦嚇，咁啊銀行就做咗個電話同總行嗰度去投報啦，咁銀行就話張卡咧，即係用嚟買咗啲嘅遊戲幣啊，最大嘅額啦，一直係扣到剩翻好少錢，即係夠到冇晒錢啦，清空晒。咁最後咧，銀行咧就用咗90日去調查啦嚇。咁佢就過程咧，佢就冇報到警嘅。90日之後咧，佢老婆嘅戶口啲錢咧就翻晒嚟啦。哇！咁都其實我覺得都真係不幸中之大幸啊！即係如果唔係咧，都幾慘啊！真係好慘烈添啊！直情係因為萬幾蚊冇晒嚇。咁同埋咧呢啲咧有陣時真係好難講嘅，即係銀行究竟最後係咪會將全額俾翻你咧嚇？咁因為我都有聽過朋友講咧，佢俾人盜用咗張卡之後咧，銀行只係負責某部分嘅金額，嚇，又或者甚至係冇負責到個金額，要佢自己全部去孭翻嘅嚇。咁所以咧，
即係呢一個咁嘅 case 咧，即係能夠全部錢翻晒嚟咧，其實都真係不幸中之大幸。係咁，其中一個主要因素咧就係即係網友佢做咗一樣好啱嘅嘢咧，就係佢係即刻去揾銀行去處理嘅。因為原來我揾翻啲資料咧，如果即係你發現咗被盜用，而喺24小時內你向翻銀行去通報。咁而再可以有一啲嘅即係嘅 proof 啦，去證明翻其實唔係真係你用嘅話呢，咁其實係你可以追討翻嘅機率係高好多。如果你遲咗或者你冇留意，到可能太過咗段時間，你先即係等下次月結單先出，發現咦原來唔係我用嘅喎，咁就可能未必可以全數，甚至乎你真係可能要孭呢筆數。咁但係實際上即係個運作係點？可能你要問翻你個發卡公司先知道。係冇錯，因為應該唔同嘅銀行咧，佢哋嘅信用卡嘅嗰個嘅政策都可能有啲唔一樣，有可能有分別啦。係啦，咁啊跟住又分享另一位網友講啦，阿 Mr Asian 30啊，係啦，咁咧佢咧就話咧，佢人生中第一次被盜刷啦，嗰張卡啊，就喺6年前嘅 Pavilion KL 嘅 food court 喎，係咯，入 Pavilion，不過可能個商鋪多啦，真係咁都好多人去啊嘛。咁啊佢話，咁佢嗰個 Teppanyaki，咁啊跟住佢話咧，佢當時咧係從外國翻嚟探望佢嘅父親啦，同就一齊食呢個大阪燒啦。咁啊跟住佢用張卡咧去俾錢，咁店員咧係叫佢刷卡嘅，即係有條帶俾你可以碌咁樣啦嗰啲啦，咁就唔係撳密。撳冇號碼嘅，有多隻撳數字嘅嘛，撳數字係入密碼嘅嗰個係因為要嚟，咁但係佢就唔係啦，純粹係咁樣一刷咁樣就過咗嘅。咁但係佢翻到去翻到酒店之後就收到銀行嘅來電咧，就話係咪刷咗10,000嘅 kroner？ 咁 kroner 咧其實就係挪威嘅一種嘅貨幣克朗啦，嚇，大約即係5000蚊5000馬幣喎，5000溝係啦，5000溝喎，咁。咁銀行又真係好彩咁快又 send 嚟問佢喎，佢話因為佢話佢已經 send 咗 email， 但係見佢冇回覆咧，就打俾佢喎。係咁咧，銀行咧當時咧見佢碌咁大額咧，已經將佢張卡 block 咗啦，亦都 hold 住咗筆錢，冇過到數嘅。係咁佢話咁當然張卡都即刻冇得用啦，係咪？因為 lock 咗嘛，張卡已經廢咗啦，基本上已經。咁跟住佢話好彩佢當時仲有另一張卡，咁所以佢覺得咧佢嘅國家咧即係佢住喺北歐啦，咁佢覺得佢國家嘅銀行都係有做到嘢啦即係幫佢保住咗筆錢啊！哇，如果咪5000溝係喎咁咧就係呢個係一個線下嘅情況啊，即係話咧佢真係刷卡，咁可能喺個刷卡嘅過程就可能有啲手腳做咗啩唔知道啊。咁但係有陣時咧，即係我哋都發現咧，盜用咗張卡咧，可能我哋以為係 A 呢次事件，所以被盜用，但其實可能又唔係嘅。尤其是喺網站，即係喺網站度購物或者網上購物咧，就更加難去揾翻究竟邊次先係出事嘅一次嘅交易。係啊，所以其實頭先聽即係睇咗啦兩位網友嗰個分享咧，即係都發現咧，哇！即係就算其實講真，大家都冇做啲咩嗱，第一個咧係直情冇咩都冇做過嘅咁佢話佢張卡甚至係2年幾其實都冇喐過添即係如果你話我好頻繁咁樣可能要做交易嘅，你喺中間俾人哋係即係可能暴露咗你一啲嘅資料俾人哋喺有機會有機可乘攞咗啲資料嘅，咁都仲無話可說啦，係咪先？佢2年幾都冇用過張卡咁但係佢居然都俾人盜用所以其實即係都唔一定係話係咪佢使用方式有問題，佢都冇使用過張卡，即係冇任何使用過都會被盜用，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咧即係呢樣嘢咧，我覺得有陣時都係防不勝防。係咁咧，同頭先咧即係阿 Mr Asian 咧，即係佢講咧係頭先咧即係分享人生中第一次被盜刷啫嘛，咁即係話咧言下之意佢唔止一次噶啦，係咪咁嘅意思咧咁就嗱，一陣間咧我哋休息下先咁之後我哋都要分享我哋被盜用嘅經驗啊，我哋都唔止一次被盜用。你唔好講到你係好似好經驗之談咁啊！苦主嗱，我都唔可以話好豐富經驗但係我哋真係都幾次係被盜用係真嘅咁就一陣間同大家分享下。咁但係我哋先不如聽下咧大馬小知識先啦。大馬小知識。唔少香港朋友出外旅遊或者選擇移居嘅地方，都會好擔心語言溝通會出現困難。但係如果去馬來西亞，相信就唔會有呢一個問題啦。點解？因為馬來西亞有多元文化背景，每人至少都識3種語言㗎。
尤其是馬來西亞嘅華人，一般自小就學習中文，即係香港人叫嘅華語或者普通話。大部分嘅大馬華人都係接受華文教育，除咗馬來西亞嘅國語，即係馬來語之外，都會識得英語以及本身籍貫嘅方言，好似福建話啊、廣東話、客家話等等。響馬來西亞遇到華人開設嘅攤檔，除咗中文之外，都可以試下用閩南語、福建話相通嘅台語去溝通㗎。喺馬來西亞嘅餐廳，用中文講打包、埋單，大多數人都聽得明㗎。有陣時同一班住響大馬嘅朋友一齊傾偈嗰陣，就好似聯合國一樣，幾種語言都會出現，場面都真係好有趣㗎。爸爸你好叻啊，咁都知嘅。好啦，翻嚟第二節嘅 MY 高清談咯嚇，咁啊頭先呢，就講緊呢個信用卡被盜用嘅情況啦嚇，咁啊可能呢，即係各位網友呢就好期待聽我哋去分享咁豐富嘅被盜用經驗，係嘛？係。OK， 好，咁啊，高媽媽，不如你又講下我哋曾經發生過啲咩事先啦。嚇，咁啊頭先都講到啦，我人生第一張信用卡咧係因為我喺大學嘅時候咧，個迎新營咧咁啊出咗信用卡啦。咁其實咧，所以咧我用信用卡嘅資叫咩年資啊，都係好耐㗎啦，即係我自問我都覺得嚇。咁同埋我係比較常用信用卡嘅人嚟嘅嚇，就算喺香港咧，我都係常用信用卡去碌卡嘅。咁但係咧即係嚟到呢一邊，我未過嚟之前啦嚇，咁咧我唔知道係咪咧近幾年可能尤其是疫情後咧，嗰個信用卡個盜用咧係我覺得真係猖狂咗嘅嚇。咁我哋自己咧喺香港咧我記得好似唔知20定21年嘅時候啦，就發生過第一次被人盜用信用卡嚇。咁咧嗰次咧就係無端端，因為咧其實我個人嘅習慣咧係我每個月係會 check 月結單嘅，因為我唔會，因為有啲人咧係個習慣就係我佢 set 咗自動扣數嘅，佢每個月到年月尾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過數去信用卡找個筆數去咁樣。咁我就冇呢個嘅習慣嘅，我就係要睇單嘅，咁我就會睇下究竟有冇使過呢啲錢啊咁樣啦。咁我就發現哇，乜有幾單我都冇印象喎。咁於是我就打去卡 centre 度問啦，咁佢就話呢啲係買衫嘅喎。哇我冇喎咁樣嚇，咁跟住於是就佢就幫我立案啦，即係開 file 啦咁樣，咁就幫我記錄低咁樣，咁就佢就幫我hold 起筆數，咁佢都好好，因為佢都叫我咧，你可以撇除個筆數就唔找住嘅，因為係有爭議嘅交易。咁於是佢就hold 住就唔使我俾啦咁樣。咁跟住佢如是者調查，我諗佢中間都有俾信我嘅，佢就話筆數都仲係處理當中咁樣啦嚇。咁所以我覺得佢都 follow 得幾好嘅間銀行。咁然之後到我諗大概係半年後啦，咁佢就再出信件就話我已經 set 到單啦。因為咧其實我一直冇交錢噶嘛，即係個筆數係 hold 住喺我張戶口。嗰張信用卡裏邊，咁其實係會有衍生一啲嘅利息嘅。係。咁佢連嗰啲嘅利息咧都 waive 埋我嘅，都唔使俾嘅。咁所以我就覺得間銀行都處理得好好喎，咁樣啦。係。咁不幸嘅事咧就係嚟啦。咁咧自從我咧搬嚟大馬之後咧，我諗我嘅信用卡咧，連同阿高爸爸嘅信用卡咧，前後應該被盜用咗5至到6次嘅。係，冇錯冇錯。咁樣咁就所以點解我話我覺得係疫情嘅關係？可能疫情之後咧，一啲嘅騙徒咧，佢睇準咗一個時機，就係覺得哇好多人網購喎，即係佢當中佢就會揾機會咯。咁跟住所以就我覺得真係多咗被盜用嘅案件嘅咁樣。係嗱，咁其實咧，如果係即係喺網上購物咧，咁你就好難免會用到信用卡啦。咁究竟邊一次嘅交易會導致到被盜用呢？其實我哋係不得而知嘅，因為實在太多啦嘛。即係可能你頭先即係上次都講啦，Lazada 有可能你增值 Touch 'n Go，可能你都會用到信用卡等等等等等。咁邊一單先係呢？係非常之難揾嘅。咁但係可以分享下個過程呢。頭先高媽媽話啦，我哋起碼有5-6次係嚟咗大馬之後呢，被盜用呢，其實都係同一招嚟嘅，我覺得，同出一次嘅個過程係差唔多，咁同大家分享。咁咧就係呢，我哋會收到呢，無啦啦呢會被過咗，嗱有陣時會有嘅，過咗好少額嘅錢，例如1蚊美金啦，咁呢就話過咗咁樣，咁跟住呢，之後呢，過咗一段時間呢，就會張卡呢就會被盜用噶啦。
咁就佢盜用呢，就係突然之間呢，會係你會見到呢，係有幾單好短時間出好多數啦，即係好似突然間俾人碌咗好多次，即係做好多簽，即係交易咗好多次咁樣。咁每一次呢，可能係大約係例如600蚊美金啦，連續喺5秒裏邊碌咗6至8個咁樣嘅600蚊美金。你明唔明嗰個心啊？個心啊，即係跳出嚟啊！你明唔明白？冇錯啦嚇。而通常呢，即係以我哋嘅經驗啊，呢啲嘅 transaction 呢，呢啲嘅交易呢，都係呢咁啱係同 Apple 有關嘅蘋果。咁呢就係有人呢係用咗我哋個 account 嘅資料，我哋嘅信用卡資料呢，就盜用咗去買 Apple iTunes 嘅點數。咁呢就一次過碌咗好多，連續狂碌。咁通常呢，因為咁樣做法呢，其實好明顯唔係人為嘅，因為你網上人購物係點會短期之內講緊係佢即刻撳到咁多，你仲要攞係啦，即係你可能又要攞個曲啊咁樣嗰啲呢。冇錯啦，咁所以呢，好有幾次呢，其實銀行呢已經即刻呢會 block 咗嘅，可能碌咗2-3次之後呢，佢就 block 咗啦，覺得係有可疑嘅交易啦，咁所以就停咗，跟住就再同我哋接洽咁樣嚇，咁啊知道被盜用啦。咁但係呢，即係好神奇就係呢，因為呢，我哋張信用卡呢，或者如果平時有用開信用卡去網購嘅網友呢，都會知道呢，有一啲叫做 OTP 啊 ，One Time Passcode，即係話呢一次性嘅密碼。例如我喺網上想買件衫咁樣，咁我去俾錢嘅時候呢，通常個發卡公司呢就會寄一個嘅短信嚟，就話啦嗱，如果你真係買嘅話呢，請你喺嗰個網站度輸入呢幾個 number，就證明真係出自你自己去買。咁但係點解之前嗰幾次都冇呢？如果有嘅話，我肯定知㗎，係嘛？我見到無啦啦叫我要入，咁即係話有人用嗰個張卡嘅資料買嘢咧，咁我唔入咁就冇事啦。但係呢，原來呢，我哋呢問翻即係幾次有經驗啦被盜用，我哋就問啦。不過其實我想問，點解我咁多次都冇收過呢個一次性密碼嘅要求嘅呢？咁啊，因為呢，我哋即係知道呢，原來呢，嗰個 OTP 呢，原來係商戶呢自己決定要唔要落嘅喎。咁即係呢，咁我因為我真係問翻我俾人盜用咗嘛，咁我就話點解平時有好多我都收到 OTP， 點解今次冇嘅？反而仲俾人碌咁大額喎咁樣？平時幾廿蚊你都叫我問 OTP， 原來佢就話咧係因為商戶有要求咧，咁佢哋就可以用呢個 OTP。但係咧銀行方面啦，即係發卡銀行啦，又或者係我哋自己個客戶啊，即係我哋自己做碌卡，即係個卡嘅持有人咧，都唔可以要求咧係有 OTP 嘅。即係我話咁，不如咁啦，我可唔可以 set 每一個交易，逢親我嘅交易都要 OTP 啊？我唔怕煩嘅咁樣。佢話係唔得嘅，呢個咧係由商戶去決定嘅。咁所以咧變咗咧喺呢一方面咧，我哋係即係你可以話係好被動咯。係啊，即係拗爆頭啊！即係我原本諗住咧呢個嘅一次性密碼咧係保障我哋噶嘛。咁如果我覺得我唔想咁保障，我就唔要啦。我想保障啲咪即好似你有時 email 啊，你登入電郵都有雙重認證啦。即係我諗住呢個概念嘅。但係咧，當幾次被盜用咧，我哋同即係保安嗰邊咧去溝通咧，保安部門就發現原來唔係嘅。呢個嘅一次性密碼咧，原來係商戶去決定。咁變咗點解即係成日 Apple 咧都係可以跳過咗唔使俾 OTP 我哋咧？原來 Apple 嘅其中一間商戶咧係唔需要俾 OTP，都可以直接去扣數。所以相信啲騙徒都係睇準呢一個機會，即係因為佢又係一間比較大嘅鋪頭啦，咁可能買嘅種類啊好多啊咁樣。咁因為之前都有試過身邊嘅朋友啦，都係咧俾人係買點數卡咧去即係盜用咗信用卡嘅嚇。咁所以咧都我諗可能因為睇準咗呢一個咁樣嘅漏洞啊，所以佢哋就會經常都用呢一個方法去攞錢啊。係，雖然你話呢個漏洞啦，但係呢個漏洞咧原來咧睇翻即係網上資料咧已經超過10年㗎啦。即係根本係一直咧，大家都知道有呢個情況，銀行都知㗎。即係我哋都直情問保安公司，喂，咁我可唔可以針對 Apple？ 因為其實我哋好少用 Apple 嘅嘢。我直情 block 咗佢，我唔同佢做 transaction。又或者就係我係每一次都一定要 one time passcode 啊，或者我冇 one time passcode 嗰啲，我就直情唔做 transaction 啊，係全部都唔得嘅。所以都好被動嘅。咁你哋銀行其實或者發卡公司會唔會同即係蘋果公司都講翻呢個情況？咁就等到其實你係杜絕緊一啲嘅咁樣盜用嘅情況出現啦。咁佢話咧我哋都會去mark 翻嘅，會記錄嘅。咁即係唔跟進啦，係咪先？如果唔係點會到而家講10年前發生緊嘅事，到今天都仍然可以用翻呢一招去盜用人哋信用卡資料咧嚇？咁證明呢一個漏洞咧，可能係
解決唔到。係啊，所以即係頭先我記得有即係網友都問啊，即係想知道被盜用嘅過程係咪做啲咩特別嘅嘢？其實無論係線上或者線下，可能我哋就係冇做啲乜嘢特別嘅嘢，但係我哋根本譬如好似頭先講個 case 咁樣，我哋根本就冇去過 Apple Store， 我連入都冇入過去，但係最後其實佢就喺 Apple Store 嗰度去用我哋啲錢，即係用我信用卡嗰啲嘅資料。咁即係其實嘅意思就係話，即係其實亦都因為呢個 case， 我哋就知道咧，其實未必係因為我哋入過某個網站而佢入邊係有釣魚嘅程式，即係攞到啲資料或者 password， 而係可能佢根本一早已經響某一啲嘅網啦，可能亦都真係喺網站度攞咗資料，但係佢會喺另一個位置運用嘅，所以好可能佢碌嗰張卡嘅地方根本就你冇去過嘅地方都唔定。係冇錯，咁同埋呢，我哋自問啦，我同高媽媽呢唔算係非常多網購，同埋我哋呢對嗰個網絡嘅保安意識其實都唔弱嘅嚇。咁首先呢，我哋呢係好少呢係綁定啲信用卡喺某一啲嘅 Apps 嘅，因為我哋都知道呢，可能某啲嘅網購啊，或者一啲嘅 Apps 呢，可能係會有啲後門程式，可能就會啲信用卡資料會外泄啦。咁所以我哋呢係唔怕煩地呢，每次都入一次信用卡資料嘅，如果有需要，甚至乎呢，即係盡量係減少用信用卡嘅，即係可能要咪一次性增值咗，咁跟住我哋就用翻個 e-wallet 啦，就唔再每次都用信用卡去交易啦。我哋會做啦。我哋甚至乎呢，喺手機會裝防毒軟件，咁佢都係包括埋就係會防止信用卡被盜用嘅功能嘅。咁呢個已經好少見㗎啦，即係我相信在座朋友你可以呢部手機望下，你有冇裝過防毒軟件啦？大部分我相信係冇，而我哋都做埋呢一步啦。咁同埋亦都啲唔應該亂撳嘅連結，亦都唔撳啦。同埋唔會隨便裝 Apps 嘅，我哋基本上係即係冇乜用嗰啲係即刻禮手就 delete 嘅。冇錯，但係都會被盜用嘅，咁所以呢，即係係好危險咯。相對就係要好小心啦。咁但係咧，其實都有啲嘅方法咧，即係我哋喺網上面都揾一啲資料啦。咁就即係都講咗幾個方法咧，可以幫助大家預防到，可以減低被盜用嘅機會嘅。係冇錯嚇。咁無論係線上線下啦，咁第一樣咧就係咧，如果咧你有張新嘅卡啦嚇，咁啊後面咪通常簽名嘅嚇，咁有啲人就覺得簽名有咩用啦嚇，即係最緊要就係張卡嘅資料啲 number 啊等等啊。原來咧簽名咧係幫助你去免除某啲責任嘅，即係如果你用張卡係冇簽過名，而跟住被盜用咗咧，你好可能係要負翻你嘅責任。而簽名係代表咗咧，你同張卡綁定咗咧，你就會減低咗你需要去孭一啲你冇俾過數嘅風險。咁所以呢個係一種免責嘅嘢嚟嘅，原來係。第二咧就係要設定即時嘅消費通知啦嚇。咁其實呢樣嘢我哋都有做嘅嚇。咁基本上咧，我哋咧即係嗰啲我哋譬如要碌卡咁樣啦，一碌咧其實咧就已經即刻有個短信話俾佢聽，哦，你喺邊一個地方，即係佢會列埋你喺邊一間公司嘅，係或者邊個網站嘅，咁佢就消費咗咁樣。消費咗幾多錢？消費咗幾多錢？嚇，咁我哋都試過咧，見到咦冇喎，咁樣就即刻我個人都即刻彈起啊！咁我即刻就打電話去卡公司度，我冇做過呢個嘅 transaction 喎，咁樣我哋亦都因此咁樣咧係試過就係成功係堵截咗嘅。佢啱啱一準備碌，我哋一見到咧就即刻打電話卡公司，咁所以佢就已經幫我哋即刻 cut 咗張卡。同埋呢個都好㗎，因為有陣時咧，可能你有啲恆常會嚟月費式嘅。咁你有個咁樣嘅即係即時消費通知呢，佢一過數嗰刻你先記得，係原來我呢一個呢係一直用緊呢一個嘅 service 嘅，每月費我哋俾緊月費，咁可能你再可以檢視翻，其實我哋咪做有需要繼續俾呢咁樣，咁我覺得嗰個幾好嘅功能啦，都非常推薦啦。係啊，咁啊另外就係呢都要定期核對帳單啦，咁啊即係譬如每個月嘅月結單啦，即係大家千祈唔好瞌埋眼，自動過數啦，唔使煩啊咁樣嚇，真係呢每一筆數都睇清楚，諗一諗啊有冇用過，咁我覺得其實都係好嘅，因為咧其實咧咁樣咧你反而會可以去檢視到自己，譬如啱啱上個月嗰個消費咯，哇咦原來出咗去食咗好多餐喎咁樣嚇，咁即係都係好嘅，我覺得冇錯，對於個財政嘅規劃嚟講係冇錯嚇，咁咧仲有就係咧減少綁定信用卡付款啦，頭先講啦，將 Apps 同信用卡咧就唔好長期綁定佢嚇，呢個做法係有啲危險嘅嚇，咁啊仲有就係密碼啦嚇，唔知大家用嘅密碼係咪就係你嘅生日、出生年月日咧嚇？會唔會係1、2、3、4、5、6、7、8咧嚇？即係呢啲係最恆常俾人盜用、最容易破解到嘅密碼嚇。咁所以咧，即係
不妨諗一啲比較有啲創意嘅係難啲去破解嘅密碼呢，咁相對又會安全啲啦。係啊，冇錯啊，因為咧即係我記得咧，而家咧通常如果係銀行嗰啲服務嘅話咧，都會要求可能又要有大街啊，有細街又要符號啊，有英文啊，又有英文加數字啊咁樣。咁我覺得其實都係咧，讓我哋咧即係有個意識就係咧，即係要諗一啲複雜啲嘅嘢嚇，複雜啲嘅號碼就唔好成日都0000同埋2345啦咁樣。係冇錯啊！咁因為而家咧通常去撞你密碼嗰啲咧都唔係真人嚟㗎啦，開部電腦咁跟住佢就係咁不停咁樣試呢個密碼去睇下可唔可以撞到啱你個密碼嚇。咁呢個密碼越簡單咧，咁即係越容易破解啦嚇。咁所以為住自己嘅安全着想咧，複雜少少可能會令到你生活有少少唔便利啦嚇，但係呢可能呢就會令到你減少好多之後出現嘅問題同麻煩。冇錯啊，因為呢即係 cut 咗卡都幾煩㗎，即係又要補領啦，咁同埋即係又會擔心啲錢係咪追得翻㗎咁樣嚇，咁所以都即係我覺得。俾人盜用咗張卡咧，唔單止係即係可能金錢上面嘅損失啦，亦都係真係好煩，因為你要補領或者係要等一張新嘅卡。咁如果你冇其他卡嘅，咁就真係幾麻煩。係啊，再加上可能你有啲卡做緊分期嘅，你要諗下個分期點樣去轉移翻去張新卡度啊嚇。咁有好多手續要做下，咁我哋做咗5-6次咧，都非常之明白咧，嗰係好痛苦嘅過程。係啊，咁我就祝願各位咧在座咧就唔會遇到呢一種嘅煩惱啦嚇。咁啊，希望你張卡咧就係乖乖地嚇，就唔好俾人盜用。刷卡平安啦呢個。係啦，冇錯，刷卡平安啦嚇。咁啊，咁啊，多謝咧頭先咧即係有份分享嘅網友啦嚇。咁啊，讓我哋咧都咧清楚知道咧大家咧有啲唔同嘅經歷喎。咁啊，希望大家咧都能夠咧好好咁樣保管你張信用卡嚇，唔好咁易被盜用啦。咁我哋今日咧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當然最後有呢個嘅估下嘅時間啦嚇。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估下，哇！大家睇下呢啲壁畫，色彩繽紛之餘，更加體現咗馬來西亞3大民族文化嘅融合之美。當中你會見到唔同種族嘅文化藝術同埋佢哋嘅傳統美食㗎。你知唔知呢度係馬來西亞邊一個景點呢？知道答案嘅朋友，快啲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啦。2日之後，我哋就會響 YouTube 嘅貼文公布答案，同時呢，亦都會公布頭5位答啱呢個題目嘅朋友㗎。希望見到你個名啦，加油啊！鍾意我哋馬拉谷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各位。